勸大家試一試呢個，它叫玉絲烙。只要你食完一次之後啊，其他煎餅啊嗰啲你都睇唔上啊。首先呢，先將佢削皮，跟住呢就拆絲，接住落嚟就放入蔥花、臘腸同埋炒熟嘅花生，調味就放入鹽同糖，仲有一大殼嘅番薯粉，再加返少少嘅清水，千祈唔好太多，好似咁樣黏稠嘅狀態呢就得啦。平底鑊放入花生油，我哋呢個時候呢就放入芋頭絲入去。我哋呢用鑊鏟咁樣慢慢去壓扁下佢，將邊邊呢啲呢可以稍微搞整齊少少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開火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轉動一下個鑊，咁樣呢等佢受熱更加均勻一啲。我哋可以用鑊鏟嚟試一試，如果個底部有少少變硬啦，咁呢個時候呢就可以反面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撒返啲白芝麻入去。將兩邊呢都煎至金黃色，咁樣呢先至夠香口嘅喎。咁樣煎出嚟嘅芋絲餅呢，佢脆口得嚟呢，中間會帶少少韌韌地，好好食㗎。